呢個字係出自呢個成語叫做人棄我取，係出自《史記·貨殖列傳》。百歸樂觀時變，故人棄我取，人取我予。咁呢個字又經常都會出現嘅啦，而家都經常用啊。人哋唔要嘅嘢我就要咁樣啊。咁百歸就係戰國時候嘅一個商人嚟噶，人棄我取啊，就係講佢經商好叻咁樣啊。咁戰國嘅時候呢，就個個國家都係爭住去做一啲嘅改革啦嚇，就大家都爭住變法咁樣啦。咁魏文侯當時魏國齊楚燕趙魏韓秦啊7個國家，魏文侯就用李悝做相國，咁啊廢除咗好多嘅貴族嘅特權啊，獎勵有功嘅人啊嘛，鼓勵農耕嘅政策啊，促進咗呢個社會嘅生產。咁當時咧，李悝仲實行一個叫做平悝法，就咩意思咧？因為咧就係農民最怕就係咩咧？就係大豐收啊，谷賤傷農啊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係豐收嘅時候咧，就大家好多米啦，咁啊啲米價咪好賤咯。咁佢咧就係咁李悝咧就係喺豐年嘅時候咧就平價就買入呢啲糧，然之後咧就喺荒年嘅時候就平價咁賣翻出去，令到個糧價咧就穩定，咁啊有利呢個農民同埋發展農業。咁當時咧有個大富商啊，叫做百歸啊，咁就好善於觀察啲時機嘅。咁佢喺呢啲咁嘅經濟改革之中就得到啟發，就有一套嘅致富嘅理論，就叫咧人棄我取，人取我予。咁佢而家呢一種咁樣嘅觀點咧，其實用喺買股票上面咧都仲係啱用嘅。佢嘅意思就係人哋唔要嘅嘢我就要啊。具體嘅做法係點樣呢？豐年嘅時候呢，啲農民糧食多咗嘛嚇，咁啊好平啦，咁佢就大量咁樣收購啦。咁糧食賤價嘅時候呢，蠶絲啊、油漆啊嗰啲價錢就好高。咁因為呢個時候呢，就唔係養蠶同埋割漆嗰啲季節啦，所以呢，就市面上啲絲綢啊、漆啊啲存貨就好少啊。咁佢就趁住啲機會就將啲貨物就賣出去。咁按住同樣嘅道理呢，就係呢，到咗養蠶收繭嘅時候呢，啲蠶絲價錢咪跌咯，但係糧食價錢就高咗咯。咁佢呢，就呢個時候就買入蠶絲，然之後賣出糧食。咁佢甚至都認為咧，自己佢呢套經商嘅就必須運用一啲智謀啊，就好似當時啲名相啊、伊尹啊、孫武啊、吳起用兵啊、商鞅變法啊咁樣一樣。咁百歸咧就後尾就俾商人咧就奉為自生祖啦，就係一齊經商嘅意思啊。自生就係經商嘅意思啊。佢嘅嗰個致富方法啊，人棄我取就個成語就留落嚟啦。咁但係其實咧就買股票，我哋都知道有個股神叫巴菲特啦，佢都係類似咁樣啊。別人貪婪時別人貪婪時我恐懼，別人恐懼時我貪婪，咁其實都係一樣嘅意思嚟嘅。